上一個禮拜四啊，咁咧就中午嘅，我諗係1點鐘1:11，咁咧就喺我自己嘅嗰個實驗室嗰度咧研究呢個心靈感應咧，打破咗新嘅一個紀錄啊！嗰啲靈驗嘅嘢咧，到時先同你講啊，以後即係好緊要嘅對我，即係可以咧係令到我咧以後真係嗰個喺科學界聲名成就，因為關於心靈感應其實即係嗰個即係嗰個視覺效應啊，嗰啲人睇到嘅嗰啲天堂嗰啲嘢，其實係真係從邊度產生嘅咧？哇！俾我證明到喎！啊，嗰個係一個科學原理嚟嘅，係同呢個空間嘅信息場嘅信息有關係嘅。等下先講啦，呢啲咁無聊嘅嘢，到時見面先講。好嘅。